早晨，今日翻嚟繼續做呢個練圖啊，呢個蠟紙1分鐘圖練圖。咁就首先就係畫翻晒最近呢啲阻力先啦，跟住睇下個勢係升定跌啦。佢而家最近呢排就係急跌，然之後慢慢摁翻上，都係一個幾清晰嘅升勢。但係最近有一輪大嘅陰燭，咁就睇下呢個會唔會係一個新一段嘅開始啦，新一段跌勢嘅開始啦。咁就睇翻15分鐘圖，都係呢一啲支持阻力位，畫翻最基本呢啲。咁暫時佢就係一個橫行格局啦，15分鐘。咁睇下佢會唔會有突破，即使會唔會有突破，咁就可以做一啲跟進。咁開咗市，洗咗呢度嘅 liquidity，洗咗呢個上升通道嘅 liquidity 啦。咁樣標示翻比較清楚啲。洗咗，跟然之後向上行，睇下佢會唔會有突破到呢一個橫行。OK，橫行突破咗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選擇喺呢一度掛個盤埋升啦。咁個比例就係橫行嘅1:1左右啦，大概係呢個位。咁好可惜，唔畀我入，冇入市機會，佢冇翻到嚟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再睇埋之後發展。咁佢呢度同時又再出現咗一模一樣嘢，洗 liquidity。咁但係始終佢喺個頂嗰度，喺度換位個頂，咁都唔會買升，即係理論上可以買嘅，即係你可以入嘅，因為佢呢度洗咗錢。咁但係位置唔靚，所以就唔入啦。下日好，咁佢踩穩咗呢度一下兩下，咁都會睇升㗎啦。佢呢個情況，呢度踩一下兩下，咁就繼續，理論上佢應該係繼續向上升。好，開咗市之後，因為頭先我哋都講咗啦，其實我哋主要睇買升嘅機會，因為佢呢度係踩咗兩下，頭先講咗。咁但係你都要注意翻，就係呢一度呢個前頂係有啲嘢頂住，佢有機會回踩到呢度落翻嚟再上。咁所以我哋可以掛個盤先啦。呢度佢就係其實好簡單，就係一個呢度有個類似洗倉再向上抽嘅物體。咁我哋就掛呢度嘅618 0.5啊，0.618咁上下。睇下畀唔畀機會我哋入啦。OK，咁入咗市啦。咁我哋首先第一站就睇翻呢度啊，之前我哋抹低咗嘅。呢個唔知即時會唔會畀人吉咗？10:03呢度有啲針，好奇怪。咁呢度就2.65，每日5槍，抹翻先。每日5槍，
next 下一日。OK，咁我哋喺呢度再睇一睇翻嗱，佢都係跟翻我之前我哋畫嘅線，都好準確，就呢度咁樣嗰啲。睇翻大圖啊，都係升嘅 pattern 嚟嘅，即係佢都冇一個新嘅lower low，所以我哋暫時都係睇升先。不過佢而家個位置就係去到個頂嗰度，唔知會唔會有一啲反轉嘅動作。咁就睇下即時有啲咩出現。OK，好，開始啦。咁佢之前有一個盤整，開始前有個盤整，然之後洗下邊個底，再抽上去。咁然之後再畫翻啲支咗嘅位置就呢度啦。咁都係繼續睇升㗎啦。今日因為其實佢未有一個打破結構嘅一個行動，佢都依然係 keep 住 high hello high hello 咁樣。咁所以呢，暫時未有買跌嘅原因。咁就睇下佢俾唔俾機會我哋買啊。咁即時急升急跌啦，暫時就唔會再睇升㗎啦。咁如果佢係一個轉勢嘅話呢，咁我哋就可以睇跌啦。咁有機會係啊，有機會係一個轉勢，但未確認到嘅。OK，咁佢而家有好明顯有超大力量向下啦。咁佢去到呢一個關鍵嘅位置，頭先我哋呢度一個係升嘅禁區，order block。咁呢度未必會入市啊，因為有個衝突位，你嘅低嗰度應該買升㗎，啲喺低位佢應該買升，但係佢有個咁大嘅力量洗落嚟，所以兩嘢係有衝突嘅，咁我就唔入市啦。今日冇入市。咁個市都有繼續升啦。咁左邊都係好吉㗎啦。咁基本上只能夠大市只能夠係提升，唔會有其他選項。好，咁啊，一度係升啊升啊升啊，咁睇下即時有冇入市機會啦。首先換位畫翻呢個出嚟。好，咁咪出現咗一個類似洗咗之前個前底啦，即係啲人指數擺呢度啦，個 liquidity sweep 洗倉，咁買升啊，可以話買呢啲換位出手啊。好可惜，咁就注意好可惜，可能佢再拎埋呢個 liquidity，呢兩個都係一個平底再升，又或者直接係一個轉勢。咁其實都 firm 係一個轉勢啦，因為佢落嚟咁大力，跟住 keep 住一格一格咁樣落嚟。佢呢度升唔起嘛？如果佢要升嘅話，呢度洗咗錢之後應該要繼續向上升。咁但係佢冇，咁啊可以睇向下啦。咁呢個旗形，旗形突破咗之後就會買跌。又多個旗形啦，呢度又多個旗形，可以睇下佢發展成點。咁到咗1:1呢，就保本㗎啦，其實已經到咗1:1啦，咁可以保本。
咁就差唔多去到呢啲位，其實都可以食咗糊先。2.56，因為呢個其實通常我都係拉過大概1:3咁上下步咁。因為其實呢度你都冇乜嘢好參考，都好吉嘅，咁佢都會繼續衝落去，咁但係就差唔多位食咗就 OK。咁繼續睇啊！好，9點。咁其實呢，我睇翻小時圖啦，佢而家有一個類似係新嘅呢度，你見到有一個新嘅賣跌嘅力量出咗嚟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去呢度呢，我哋估計佢會繼續向下跌嘅。咁但係佢而家呢度出咗急跌急升，咁有機會可能係 retest 翻呢個位繼續升到唔出奇，因為始終大市係升啊嘛，大市係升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留意下，即使佢到底會玩啲咩出嚟啊？咁佢度有個類似盤整嘅嘢啦，呢一度類似啊，然之後佢喺度踩穩一腳再上，咁都有機會可以睇下有冇買到升嘅。我哋睇翻15分鐘圖啦，呢度應該就係之前嗰啲前頂嗰啲前底嗰啲位嚟，繼續畫翻啲前頂呢度。呢個就有個橫行區啦，橫行區入邊睇下有冇啲，咁呢度踩穩咗，喺個橫行底嗰度踩穩咗，可以買升啦。咁但係買升我最多係買到呢度1.4幾，唔係太靚啦，不過可以試下。哇！1.4幾都冇，1:1直報，然之後即刻打。咁再睇下有冇機會啊，因為其實呢啲位都棘啊，去到呢啲橫行嘅嘢咧，其實就冇乜嘢好做。好，咁我哋下日。好，呢啲就係最唔中意嘅市況啊，變咗呢啲咁樣收窄橫行呢啲咧。不過我哋可以喺呢啲都睇到一啲端倪嘅，即係例如見到啦，其實買跌嘅力量係比買升嘅高嘅，即係通常跌跟慢慢升嘅力量係好細好細，跌嘅升嘅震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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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跌佢就好大力，一跌就好大力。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可以判斷到咧係偏跌嘅個市，偏跌嘅。咁我哋即管睇下，即時有冇啲可以操作到？喂，點解會咁嘅？呢度開始。OK，開始佢就有一個旗形出咗嚟啦，旗形出咗嚟，再跌，咁就未必可以即刻入到市嘅，要再睇清楚少少。如果佢有一個回測翻呢個橫行底嘅動作咧，就可以入市啦。OK，可以入市，咁都係照拉1:1啦，又就1:1.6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睇1:1.6嘅話咧，個盈虧比都麻麻地嘅，咁所以都未必會入市啊呢個。好，咁佢呢度再翻嚟 retest 一次，入唔入咧？我就唔會入啦，因為已經出現咗個急升、急跌、急升、急跌急升完之後咧，通常都係震盪。好，咁就再下一日。OK，咁我哋去呢度。咁我哋可以重新畫翻啲線先啦，畫翻 adjust 翻啲支持阻力位啊。咁佢而家係一個震盪向下咧，可以見到係。
物體。震盪時呢，又係最唔好玩㗎，要非常小心，非常謹慎。TP 唔可以食太盡咯。咁其實睇翻15分鐘圖先，佢最近都係一個橫行角，我哋喺橫行底嗰度啦。咁其實有機會我哋可以係買翻升嘅，買翻去上邊。OK，咁就睇下即使有冇呢個機會啦。打個和啦，即使係急升，跟住落翻嚟，冇乜方向。OK，咁我哋呢度呢 OK，佢穿咗開始回測翻呢度，咁我哋就可以買啲啦。跌就都係照睇個 ABCD 先啦。1:1.89，未必好靚嘅，不過都可以試一試。可惜佢係走一個橫行嘅格局，震盪向下嘅格局。咁我哋去到呢一刻呢，我哋可以判定到我哋因為頭先見到呢個橫行啊嘛，呢個橫行嘅底嘛，咁我哋可以留意繼續買升嘅機會啦。咁可能喺呢度啦，呢度佢呢個發力位升穿咗個頂，咁睇下有冇機會可以。咁冇啦，今日呢個本身諗住拎呢個嘅買升嘅 order block，我發現原來已經誤槍咗咯，咁冇辦法呢個。咁今日呢個練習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呢個市係難玩嘅，震盪呢個位喺呢個大圖大位震盪緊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好，咁今日嘅練習就去到呢度。